大家好，我是師奶啊，歡迎翻嚟我頻道。咁咧，香港而家係34度啊，好熱啊，每日都，大家咧小心身體。咁我咧就今日想拍下咧，呢排用嘅化妝品咧係用啲咩化妝品？咁呢排咧由於太熱啦，咁我都好懶咧，淨係用個 Cushion Foundation 加呢一個concealer。兩個都係比較潤㗎，而且咧出嚟嗰個妝感咧係有少少搪瓷肌，而且係靈靈地嘅。咁我就覺得咧用完好精神。咁我 YSL 嘅化妝嗰個 Cushion Foundation 就用呢一個色號嘅，呢個已經用到第2個㗎啦。咁另外呢個色號咧就係前一個色號，想睇下個色係點就買咗嚟試嘅。咁點解我會用佢咧？就係個女介紹嘅，個女用開佢嘅，咁啊介紹俾我。哇！我見到佢用嘅時候，我淨係覺得真係好靚啊！個妝咁出嚟係好點講咧？有乾澤感，但係又遮到下，但係有少少搪瓷肌感嗰種好乾淨嗰種妝感嚟嘅，我覺得好靚，咁所以我就買咗。當然啦，我都講下先，我係本身50幾歲啦，已經啲皮膚咧又乾啦，又敏感啦，而且咧有色素唔均勻啦，咁所以當然上妝嘅時候就冇個女上得咁靚啦，因為始終佢冇乜瑕疵啊嘛，啲皮膚咁冇乜嘢遮㗎，佢係用得好靚嘅。咁我呢排就用佢，就加呢一個遮瑕膏。咁唇膏方面，點樣用法咧？就係首先用一滴油打底啦，然後就即刻上去噶啦。咁見到邊度咧？譬如有啲斑啊，即係要遮瑕個時候，咪用少少遮瑕膏遮上去，跟住散粉都唔落啦，就咁就出街。咁出街嘅時候就帶住佢補妝咁咯。咁喺我面上佢咧流晒汗勁飆汗咧都會要補噶，咁就要帶出去補嘅咁樣咯。咁另外咧啲唇膏咧而家咧已經剩翻好少唇膏啦，因為我都喺嗰個片度拍咗咧，我掉咗好多唇膏，因為咧嚇到傻咗，唔捨得掉咧，搽上嘴咧腫嘴。而且起晒啲好難搞，粒粒搞到咧好辛苦，所以咧忍唔即係自己都頂自己唔順，有啲用咗4-5年都唔捨得掉咧，咁所以就掉咗佢一次過。咁個女鬧到傻咯，佢話即係離晒譜媽咪咁樣，佢話算啦掉啦，咁我就忍住都頂唔到都要掉啦。唉，即係本身其實即係自己嗰啲過期化妝品都唔捨得掉啊，但係本身衰在就係一個勁敏感嘅人咯，咁唉冇辦法啦，咁唉 sorry 啊，講埋晒啲無聊嘢，咁剩翻咧就係呢幾支嘅唇膏啊，1、2、3、4，有一支擺咗喺嗰個袋嗰度咁樣咯，咁睇下再即係就咁搽咁另外用眼線就用呢隻眼線嘅我。咁連咩 eyeshadow 都唔搽，就咁就出街，就係咁。咁今日分享到呢度，拜拜。